係。我第一次揸車翻嚟，偷咗佢架車打，跟住香港嚇呢度依家3日第一次揸翻嚟，呢度好似有停車場。而家後面坊間後面有個嗰個就爆撚咗啦。交條維修3蚊仔啊！又唔係自己攞個拍街，喂，你點解呢個拍街啊？人哋玩有時有手尾啲咯。喂，你對係專門我睇 Google Map 拍埋啲，即係啲豬排偷人去汪吉平嗰啲停車場就係啊！我唔知佢邊度入嘅，但我見呢個鬼又先出喎。喂，我個咦呢個個窿出嚟喎！咪就算食過搞掂，佢記得晒啦，成個車招。條線咧？條線夠冇錯嚟，冇錯啦，冇錯啦。B 鋪招咯，冇錯啦。B 鋪。呢鋪啊十多，啱啱開完呢層咩？但係之前外巴，你係小攤頭，正統方法，好耐冇見過正統方法呢個。